呢啲嘢嚟咗，眼望眼，有好多嘢要做，積埋擺喺個心度，好多唔滿足嘅期望，好多嘅想法，好多嘅不安，好多嘅適應，儲埋。如果我哋唔能夠好有效咁樣同對方去分享嘅話，或者唔能夠好將自己嘅想法喺好和平嘅情況之下去同大家去分享呢，好容易就會演變成一啲衝突。而呢一啲衝突好多都係因為大家唔能夠好有辦法咁將自己嘅向對方講自己期望，即係我想點吓，我亦都想知你想點，但係有時係講唔到自己想點，谷埋咧一爆咧就已經我哋就會將攞件事嚟講，咁但係其實可能都係講緊我發泄緊我哋內心嘅不滿。咁講到嚟呢度咧，我哋開始講衝突啦。咁我哋講點樣可以預防衝突，或者話點樣可以更有效咁同你另一半、同你屋企人好好咁溝通相處。咩叫有效嘅溝通先？嗯，溝通其實係講緊乜嘢？溝通要有啲乜嘢？首先要有個自己先係咪？吓，我會同自己溝通，有時會自己同自己講嘢嘅啫，自己諗嘢，自己同個電話喺度咁樣喺度互動，咁算唔算溝通咧？咁啊，當然有一個自己嘅時候咧，我哋嘅溝通咧就要有一個對象啦，係嘛？有個對象，我哋兩個人溝通。咁我哋溝通啲乜嘢？講啲乜嘢咧？咁我哋有時我哋就會有一個咩啊？簡單嚟講，就係有個事件啦，有自己，有對方。咁我哋關於一件事嘅，咁我哋就如果我哋能夠將呢三樣嘢都包含到咧，咁我哋就係一個有效嘅溝通啦。咁但係實際情況，我哋係咪真係可以咁圓滿咁將自己嘅諗法、對方嘅諗法，同埋將件事好好咁去包裝，同大家去同你另一半好好咁去分享呢？咁今日我哋正嚟緊呢，我就同大家分享呢五種溝通嘅方法、溝通模式。第一種，第一個溝通模式叫指責型。指責型係點嘅呢？哦，由得我嘅啫，同埋得件事嘅啫，咁冇對方嘅，咁即係點呢？咁特徵指責型嘅人呢，其實係好容易將責任拱到人哋度嘅，一日都係你啦，成日批評人，成日都覺得呢要責怪佢，可以控制翻個場面，睇嚟就好強勢嘅，冇轉彎嘅餘地，有佢講，冇人講噶啦吓。但係實際上其實佢可能好多不安，亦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先會咁敏感嘅。咁你會見到呢啲人會喺呢個模式咧，唔係呢啲人啦，呢種指責型嘅溝通會點咧？成日會手指指啦，身體企好僵硬啦吓，谷到行晒啦吓，面紅耳熱啦，成個人好緊張咁。咁成日都會口頭，因為如果你一遇到指責型嘅溝通咧，就會聽到啲啊，一日都係你啦，都係你唔聽我講啦。如果你當初唔係咁，就唔會係咁，唔會搞成咁啦。雖然睇落嚟呢一種咁指責型嘅溝通咧，好強硬，但係其實佢內心咧就好脆弱，好擔心，甚至好不安。因為不安嘅背後就係一啲憤怒啦。咁令到呢啲憤怒啊同指責咧，去令到自己冇咁不安啦，將你嘅不安發泄出嚟。咁但係因為咁，所以如果長期喺個指責嘅關係咧，咁你都預咗啦，佢嘅溝通係冇對方噶嘛，咁大家都會怕鬼咗你，係嘛？咁我哋又睇下指責型嘅例子係點咧？係啦，假設咧而家阿大人咧已經考到牌啦，咁佢兩個出緊車咯，佢就會點講咧？咪住啊，喂，就快撞埋去啦！你個牌係咪買翻嚟噶？咁你都睇唔到咩？吓，指責咯，睇住我部車啊，係咪啊？喂，大佬揩花咗，又要拎去整，又唔記得嚿錢噶啦。咁啊，另一個講翻工咧，咁佢就會點講咧？而家唔係我唔去翻工啊，係你揀咗個冇工做嘅地方俾我住啊！我夠想出去做嘢啦，我得咩？如果唔係我要揸車，我要揀呢個地方，話要有細路仔，要有 catchment，我使嚟呢度做，要嚟呢度落腳。我啲朋友全部都唔喺度做嘢，你知唔知呢度淨係得倉㗎咋？咁我幾廿歲點樣去搬抬抬啊？呢個係一個指責型嘅溝通方法，有冇啲耳熟能詳咁咧吓？第二種好型喎，
咁啊唔指責。第二種嘅溝通方法咧，就係討好型。討好型係點噶？討好型咧就冇咗自己嘅，得對方同埋得件事嘅啫。你睇下廣智個樣，你知佢而家就係好似做錯事咁喎，梗係要討好佢老婆啦。睇下發生咗咩事先。特徵啦，討好型其實最怕咧就衝突，千祈唔好鬧交，家和萬事興，成日去迎合對方嘅需要啦，唔講自己嘅感受嘅。佢經常都講冇所謂啦，你中意點咪點啊，OK 啊 OK 啊。總言之，佢就會令到大家講你講嘅乜都係啱噶啦，自己求其都冇乜所謂嘅，至緊要大家開心，唔好嘈吓。咁難嚟到呢度住埋一齊，唔好鬧交，唔好鬧交吓，至緊要和氣氣吓。肢體語言耷低頭啦，縮喺個身啦，咁啊亦都好似想安撫人嘅。總言之係，你總之係你 OK 噶，冇問題啊。總之至緊要你冇事啊，咁樣你覺得點啊？開唔開心啊？舒唔舒服啊？咁好多討好型啊，呢啲係個討好型嘅溝通方法。佢就會話隨便啦，你決定啊，你中意點就點啊，我冇問題噶，OK 啊，我冇所謂啊。又或者調翻轉 ，sorry 啊，唔知點解嘅，明明冇做錯嘢都會話哦 sorry 啊，係我唔啱啊 sorry。令到你咁樣，對唔住。咁呢個就係佢哋口頭成日都講嘅一啲溝通方法啦。咁個影響係點咧？第一，可能呢一啲我哋叫做有機會，其實佢心裏邊係冇講到自己感受啦，擺埋一邊啦，因為佢害怕衝突，唔想鬧交啦。咁但係長期咁樣受到委屈咧，呢啲其實唔係死火山嚟嘅，可能係一啲睡火山喎。知唔知咩睡火山啊？即係佢會爆嘅，但係佢瞓着咗嘅啫。咁但係當自己去到冇自信啦，又覺得自己冇自信啦，冇價值啊，亦都覺得當佢有所謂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有時會好唔開心，因為覺得原來我不斷咁去遷就人咧，對方係唔會理我嘅感受嘅。咁好啦，同一件事，究竟討好型嘅人又會點講咧？大人，你手車梗係 OK 啦，叻叻啊！等陣間如果你攰嘅，就等我揸翻啦，我冇乜所謂噶。咁啊，相對比頭先驚係咁嗌住個老婆會撞車嘅討好型，又真係好似舒服好多，係嘛？OK 嘅，你叻叻啊，你咁都揸到，咁都唔懟埋埲牆，梗係叻女啦，係咪？但係另一個揾工佢會點講咧？Sorry 啊，係我 in 得唔好啊。我會再 apply 多幾份工噶啦，你唔使擔心噶，我冇問題嘅，我陣間轉頭就會去揾工噶啦，我會揾多幾個，我會上網 in 多幾份噶啦。呢個係討好型嘅性格。咁又你身邊有冇遇過啲咁樣成日都用呢個方法同人溝通嘅人咧？挑理智型，既然唔講，有時唔理人哋，又唔理自己喎。咁超理智嘅人係點嘅咧？超理智嘅人咧係冇人嘅，得件事嘅啫。咁佢嘅表達模式又會係點嘅咧？係咁樣嘅喎。當佢嘅手指好似說好有學識噶，好有心得噶，好想同你分享噶。超理智嘅人咧係唔中意表達情緒嘅，佢哋會好冷靜啦，成日講理論啦、數據啦，講一啲天文地理啦吓，咁佢會避免講自己感受嘅。我冇乜嘢，總言之講翻，我哋不如講翻件事啦，係咪？我中立嘅，我冇立場嘅，但係其實咧呢個可能都係令到自己唔使咁容易講到自己嘅底牌啦，唔想俾人知自己想點啦吓，一個咁嘅情況。咁佢通常咧就會覺得唔係好多表情啦，好冷靜啦，即係分析型嘅，講道理嘅，呢個就係佢嘅一個肢體表現啦。咁佢成日都話從邏輯嚟講咧，照道理就應該係咁啦。根據之前我聽過邊度嘅一啲講法咧，其實呢件事會係咁樣嘅。咁你所有嘢咧，佢都係用一個分析啦，去了解啦，去讓你明白嘅方向咧，去同你溝通嘅。咁但係同佢相處咧，有時你會覺得佢講嚟講去都講件事嘅，佢唔會理我嘅感受，又唔會理佢自己嘅感受喎。所以有時覺得咧，都好似唔係好知佢想點啦，唔係好明佢想點啦，又覺得佢咧好似好 distant 同自己咧，唔係咁容易有冇乜情感上嘅交流。咁好啦。
超理智嘅人面對頭先嗰兩件事，佢又會點講呢？啊，呢個多年嘅駕駛經驗呢，揸車呢，至緊要呢就係車慢太快，望鏡擰頭呢啲呢係基本功嚟嘅。切忌呢，揸車切忌唔好心浮氣躁，使出真功夫，下省一千字啦。呢個就係佢可能對見到同太太出街講車嘅一啲體會啦。另一個就係根據政府嘅數據咧，如果我哋想屋企收支平衡咧，以而家全國最低工資我改咗啦，12.21磅嚟計咧，我咧就要翻咁多個鐘，咁減咗 NI 又咁咧，我哋就有咁多錢可以用。呢個啫就係超理智人，佢會咁樣睇工作，佢亦都會咁樣睇，咁樣同你去傾揸車嘅一啲情況喎。咁我哋有時會用呢個方法去同我哋嘅身邊嘅人相處呢？跟住第四種啦，打岔型啦。咩叫打岔型啊？即係我哋如果以前講呢，就俗啲講就即係九唔搭八。咁咩叫溝通啊？九唔搭八，有人係九唔搭八嘅咩？咁九唔搭八即係點啊？佢係同你傾緊偈，但係已經跳出咗個事件啦。佢哋已經唔再，我哋已經唔記得咗自己傾緊啲乜嘢。明明係講緊，我揸車好驚喎，條街，哇好多車喎，點算啊？啱啱考到個牌，我好騰雞喎。咁究竟同你傾緊啲乜嘢咧？又或者好擔心揾工，究竟佢又會傾咗啲咩出嚟咧？我哋又睇下咯。咦，喂，幾開心喎呢個，揸住杯酒，飲杯先啦，唔好講咁多嘢住。留翻拜山先講，睇下打岔型係點。打岔型嘅人咧，最當場面對緊張或者有問題出現嘅時候咧，佢已經好快咧一個乾坤大挪移咧，就將個話題轉咗去第度啦，講啲完全唔拉更嘅嘢，或者講啲好玩嘅嘢，目的咧就係唔使面對個問題，唔使減低即時嘅張力同埋壓力。咁但係佢成日轉話題咧，覺得講嘢好似唔好正經咁樣，都好似講嚟講去都講唔到 point 咁。咁佢又成日都坐唔定啦，古靈精怪啦，講嘢好，佢講嘢好好聽嘅，好過癮啊！但係你覺得佢唔專注，又唔認真，都唔知道邊句假，邊句真嘅。咁嘅嘢就係佢會講咩咧？有時有乜嘢留翻拜山先講啦，使乜諗咁多啊？船到橋頭就自然直噶啦。喂，唔好講呢啲住啦。喂，啱啱咧好似話有間香港人開咗間茶記咧，啲嘢好食喎，不如我哋試下啦。其實都唔記得咗之前講啲乜嘢。咁影響係會點咧？同呢啲成日都同打岔型嘅溝通嘅人相處咧，你會覺得佢好似唔係聽緊你講嘢，係唔知好似係咪有心過到嚟，真係好多問題嘅喎，好多嘢要面對嘅喎。你係咪真係有心同我一齊面對㗎？喂，大佬，而家我哋成家人走晒過嚟，你好似咁唔實在咁，好擔心，咁好似話俾人聽，我要自己搞掂，都好似唔係好靠得你咁喎。咁好啦，九唔搭八嘅人又點樣九唔搭八面對呢兩件事咧？喂喲，使乜驚啊？你有牌噶嘛？揸你就揸啦，係咪？喂，唔係喎，講開喎，唔知邊度咧？而家有杯麵1磅4個喎，不如我哋而家就入貨啦。係啊，見唔成份工啊，不過唔緊要啦。今日趁佢哋兩個翻晒學，我哋又冇嘢做，不如我哋出去拍下拖，行下街睇下出邊仲好啦，唔好成日韞喺屋企啦。出門口啦。呢個就係佢可能會咁樣同你去溝通啦。最後一個啦。喺呢個理論咧，係一個嚟自一個家庭治療大師 Virginia Satir 嘅一個 model 啦。咁佢就話最好嘅模式就係我哋能夠咧做到一致型啦。咩叫一致型咧？不但只有我有對方，亦都能夠講到件事。一致型當然係最理想嘅溝通模式啦，坦誠表達自己需要感受，語言同埋肢體語言都一致嘅，即係唔會你見到佢講嘅時候笑笑口，但係其實好擔心啊。佢表裏係一致嘅，尊重自己，亦都尊重對方，直接去同你傾所面對嘅問題。咁佢會比較放鬆啦，有眼神接觸啦，係咪？咁佢就會話呢件事其實我真係有啲唔開心啊，因為咧咁。又或者話我都需要時間諗一諗頭先你講嘅嘢，我都唔知道呢刻可以點樣答你吓。咁佢好真誠咁講咗自己嘅需要。咁當然一致型係可以幫你解決問題啦，
但係亦都令到大家可以更有健康關係啦。但係一致型咧，佢會點樣睇頭先？如果一致型嘅溝通，我又俾我嘅例子會點樣講咧？咁，老婆，我知道新牌仔仲未夠膽出車去接小新小葵佢哋出去，不過我哋都總算行前咗一大步啊！你終於都考到牌啦，我嚟緊都會再有機會，我會俾心機去見工噶啦。有時間我陪你一齊去練車，你覺得好唔好？呢個就係一致型嘅諗法啊。Sound your shadow towered all around, taught me strength in every move. The man you are